殺嘅，係有時要幫人啊，咁要追賊啊，咁都有翻唔上下體能嘅咯。我都有耐力，手力要好大力咯。你一般都係重嘢。我哋警隊嘅同事每日都要面對唔同嘅挑戰，所以擁有強健嘅體魄咧係必不可少嘅。所有投考警隊嘅人士都需要通過入職嘅體能測試。由2015年10月開始，體能測試項目將會作出新修訂。今次嘅修訂將會將過去一啲測試嘅項目取消或者合併，但考試嘅標準依然好嚴謹㗎。新的修訂適用於投考見習督察、警員和輔警人士。這個體能測試的方法是經過長時間和嚴謹的科學研究所得出來的。那研究第一步呢，就是我們去到各種不同警務單位去做一些實地的觀察，以及跟前線警員做一些訪問會談，我們得出一些對於警務人員高體能要求的工作，從而呢我們設計一些工作模擬測試，以及比對一下他們一些常規性的體能測試的項目。最後我們得出就是說有四個的體能測試項目是能夠明顯地測量到警務人員的體能的工作的。這四個測試項目就包括800米跑、4×10米的穿梭跑、立定跳高和手握肌力的測試的。兩位考生參加我哋一個800米嘅測試，咁會起個400米長嘅進行嘅。好，啱啲牌準備 ，ready，go。第一個測試項目咧就係800米跑，咁呢一個測試咧係要求參加者以盡全力、以最快嘅速度完成一個比較長嘅距離嘅跑步測試。咁呢一個測試能夠好有效咁樣反映到前線警務人員有機會執行嘅追逐工作。如果沒有好的心肺功能和速度，是很難通過這個測試的。除此之外，警務人員每天都要執行巡邏工作，當遇到案件在接報之後，就需要盡快到達現場，再加上身上的各項裝備，所需要的體力都不少的。考生 ready go。 第二項測試就是4×10米的穿梭跑，咁呢個測試係要求參加者喺個10米距離係來回跑4次，咁跑嘅過程當中咧係需要執起同埋放低個豆袋嘅。咁呢個測試係能夠好有效嘅測量到參加者咧佢哋嗰個嘅敏捷性啦，同埋身體嘅協調能力噶。前線警務人員喺執勤嘅時候咧，好多時都遇到一啲突發同埋要應變嘅事情嘅。咁呢個測試咧係能夠好有效咁反映到佢哋呢方面嘅能力噶。而立定跳高就可以測試考生下肢嘅力量，因為警務人員喺工作期間係有可能需要移動一啲重型嘅物件，同埋跨越障礙物嘅，都需要運用下肢嘅力量去應付呢啲嘅工作。兩位考生稍為一個手握力嘅測試。第四項測試係一個手握肌力嘅測試，呢個測試係一個簡單、快速、準確而且客觀嘅測試。只需要幾秒鐘的時間就能夠有效測量到參加者個前臂的力量嘅。咁呢一個測試喺我哋研究數據裏面發現到咧，就係話前臂嘅力量係能夠反映到上肢整體肌力嘅情況嘅。雖然我哋以往咧係用到呢個人體上升，但係我哋嘅經驗裏面發現咧，人體上升咧其實受咗好多唔同嘅因素咧係影響到測試嘅結果。例如如果有兩個人個肌肉力量係一樣嘅，一個體重重啲，一個體重輕啲。咁一個體重重啲嘅話，咁佢做引體上升個次數就自然會少咗啦。咁一個體重輕嘅人咧，佢做呢個引體上升嘅時候咧，次數就會多咗好多咯喎。所有有興趣投考嘅人士，若果想了解更多有關體能測試嘅資訊，係可以瀏覽警務處招募組嘅網頁嘅。眼老俾個建議，有意投身警務工作嘅朋友啊，最好咧就喺參加體能測試前3個月做好準備啦。